Hello，你哋好，我係 Frances。咁我有咩同你分享呢？咁嚟緊呢，我就呢個 Money Series，我諗我好耐都冇 update 嘢啦，同埋 upload 嘢。咁我初開嗰陣時咧，就我真係想講下錢嘅，因為我哋唔理錢嘅話咧，錢就會唔理我哋嘅。咁跟住我就即係差唔多，我諗都有1年啦，或者半年啦，我唔記得咗幾耐啦。咁我就覺得佢就係非常之好嘅。佢就喺呢段時間咧就清理咗好多嘢啦。咁跟住有一日無啦啦喺 YouTube 彈咗一個人出嚟，嗰個人係一個澳洲嘅女士嚟㗎，我唔識佢，佢就彈咗佢出嚟。咁叫做 Hadley Drancy。咁佢我唔知有冇讀錯佢個名嚇。咁佢咧就啱啱寫咗一本書咧，叫做I Am Money。咁就 Amazon 冇得賣嘅，你要去佢個 website 嗰度買，好平嘅，就100蚊樓下就有嘅啦。咁佢英文書嚟，咁我本書就叫做 I Am Money。咁即係我自己都有啲好衰，有啲唔好嘅嘢，即係唔係唔好嘅，即係我自己啦嚇。就有個習慣咧，就係我中意睇啲出名嘅，即係啲人會講啊，喂呢個人嘅書好好睇，我就會去睇。或者哇呢本書好 inspire 到我，咁我就會去睇。我就唔會即係無啦啦一個人彈出嚟，我就會去買佢本書去睇。咁但係我就覺得呢本書 I Am Money 又無啦啦彈出嚟，咁睇下啦咁樣係咪？睇完之後 Oh my God，我諗佢好似200幾頁啊。咁我就用咗2日半時間咧，就睇晒成本書啦。咁樣咧，佢係 inspire 到我咧，真係好即係我 drop 咗好多 notes。咁嚟緊咧，我就會同你哋分享呢本書。咁我睇下佢200幾頁啦。咁我亦都 drop 咗啲 notes 啦。咁即係我覺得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好多好幫助到我嘅。I Am Money。咁即係我哋係錢啦。咁點解我哋係錢，我哋唔會有咁多錢出嚟？我想要咁多錢都冇錢咧。咁我喺呢度咧，我就會解釋，即係會 base on 呢本書嗰個講俾你聽咯。咁佢咧就係講緊 law of assumption 嘅。咁 law of assumption 咧就係Neville Goddard 嘅。咁我呢排都睇咗好多關於 Neville Goddard 嘅嘢。咁Neville Goddard 嘅佢係1920幾年出世啊！我都要揾翻啲，我第日就再 update 翻啲資料。咁佢係一個即係佢係一個喺 Barbados 嘅人咧，就去到 New York 紐約嗰度生活嘅。咁樣佢咧就其實佢係想去做一個即係做舞台嘅。但係點知咧，佢就識咗即係撞到一個拉比啦，叫做 Abula 啦。咁跟住佢就去跟咗佢學咗嗰個 law of assumption。咁佢呢個 law of assumption 咧，哇好多嘢係改變咗我自己裏邊嗰個 vibration 同埋我嗰個裏邊嗰個狀態。即係我年幾前屋企發生咁大件事之後，我成個人係好 stuck。我係好即係啲人成日講你要 be do have 啊嘛。即係你 be 咗一樣嘢之後，你就會即係你成為咗一樣嘢之後，你就會做嗰個嘢，成為嗰個嘢嘅 action， 跟住你就會 have 你嗰個樣嘢。咁我就話 be do have 咩叫 be do have 啊？咁Neville Goddard 就講咗你要去嗰個 state。喂大佬點去個 state 啊？即係我係一個凡人，點樣去個 state 啊？喂大佬，即係我自己嚟講咧，我就係要擁有嗰樣嘢，我先至會知道嗰種感覺係點噶嘛。即係譬如我要食咗塊牛扒，我先知道，哇！原來嗰塊牛扒係咁好味，嗰個 texture 係咁樣，哇！原來食完之後咁開心。我係要一個咁嘅實質嘅嘢，先至去到嗰個狀態。但係原來唔係嘅，原來我係要 be
以一個食咗塊牛扒好開心、好興奮，哇！嗰個感覺係咁樣嘅，我先至可以食到塊牛扒。咁係咪調翻轉？即係我係一個好地道嘅人類，即係我係一個好 pure 嘅人類，咁就會係咁樣。咁哇，大佬你即係要係點啊？呢本書解開咗我好多嘢。原來我哋個 imagination， 即係我哋個想像力，就係我哋嘅 creative power。我哋就要想像，即係你話喂，I am money， 我想要多啲錢，點啊？點解叫要多啲錢啊？點樣去 state 啊？喂，大佬，我而家剩翻10蚊咋？咁你叫我點樣去100萬個 state 啊 ？Imagine， 哇！你 imagine 你有100萬嗰時，你嗰種狀態。哇！我就會好興奮啦，我會好輕鬆啦，我好自信啦，係唔係啊？咁我嚟到講呢個位，啲人就話，咁即係有好多即係嗰啲新嚟老師咧就話，你而家即係唔自信啦，你而家即係唔開心啦，你即係而家唔自由啦。係啊，真係唔開心、唔自由、唔乜嘢嘅。咁我唔可以我自己噶嘛，係咪？咁你一定要有錢先至得嘅咩？係啊，咁我就會改咗就話係，我要承認，即係如果我係咗我自己，我咪會同我啲 power 係內耗緊我自己咯。咁我就話係啊，我一定要有啲嚿錢，我先至可以去到嗰個狀態。但係點樣去到嗰個狀態？就係靠你嗰個想像力，你個 imagination。哇 imagine 係100萬，哇！我就好開心，哇！我就可以買呢啲嘢，哇！我就可以點。你係 imagine 嘅，唔係即係你係要 imagine 咗你喺呢個狀態之後，你就喂大佬，我哋喺呢個三維世界嘅，日日都有啲事發生，有啲事發生，你未必處於呢個狀態㗎嘛。但係你有可能離開咗呢個狀態，你就翻去咯嚇。喂，有100萬人係咁咯喎。咁你就係要做呢個狀態，同埋你係要處於呢個 living in the end， 即係哇點樣 live 啊大佬？我而家剩翻20蚊，我點樣可以去 living in the end 有100萬啊 ？Imagine 咯，靠你嘅想像力咯，靠你呢樣嘢咯。你知唔知佢呢本書係改變咗好多嘢，同埋 wealth 咧，富足咧，都係一個選擇嚟嘅。佢就話：喂你。即係佢本書講到，佢就話錢係源不絕會有嘅，係唔係即係唔係limited 嘅，係 unlimited 嘅，係即係 infinite 嘅錢係。喂，咁點解我會係？如果你話錢係 infinite 嘅話，咁我可以成埋億萬富豪啦、千萬富豪㗎啦，係咪啊？咁點解啲人仲唔係去有呢個咁嘅狀態？即係唔係你話錢係 infinite 㗎嘛，係無限㗎嘛？咁點解啲人冇？點解億萬富豪咁少㗎？原來都係你個選擇。哇！呢樣嘢咧真係令到我大開眼界。我以為即係我自己以為，原來錢有可能就係我自己一定要做億萬富豪咁樣，但係原來有啲人係選擇我唔做呢樣嘢，我仍然鍾意做月光族嘅，其實都係你哋嘅選擇嚟嘅啫。我心諗 Oh my God！我啲人又真係蝦到我咧，係好開心，同埋佢就係成日覺得我哋好慣性，我哋係會 focus 喺我哋冇嘅嘢啊嘛，focus 冇嘅嘢。但係我哋 focus 冇嘅嘢，我哋咪係一個匱乏嘅狀態咯。咁喂大佬啊，剩翻20蚊啫喎，我唔通 focus？都係啊，我哋就係 focus 我哋有嘅嘢 ，even 係20蚊。咁我會唔會以後都係就剩翻20蚊？佢話當你係 focus 喺你自己有嘅嘢，even 係得20蚊好、10蚊好都好，你係擁有，你係有啊，你係 wealth 富足嘅狀態，唔係喺匱乏嘅狀態。啲錢
你個 3D 嘅 reality 咧就會改變。哇！Oh my god！我睇完佢呢本書之後咧，我真係係好開心。我其實而家睇緊第二次，我係想同你哋分享呢本書，咁亦都希望你哋可以改變咗對錢嗰個糾纏，對錢嗰個即係用唔同嘅能量狀態去睇錢咯。OK，咁我咧就會分享呢本書，咁希望你哋 stay tuned 啦。OK，咁你下次見啦，拜拜。